until 呢碟乾炒牛河咧嚟到嘅時候，咁我就知領嘅嘢啦。見到個樣咧都唔係咁想食，仲要都係幾油下。大家好，我係盧蘇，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咧港珠澳大橋呢邊呢個摩咧去試下呢間廣州開過嚟嘅麗銀腸粉啦。因為阿茄汁咧一過完關咧就話肚仔餓，想要食啲嘢，咁最後我哋就揀咗呢間腸粉啦。咁我哋咧就嗌咗呢個4人套餐嘅，因為我見佢乜都有啲，可以同大家試一試佢嘅味道。咁我相信大家都知咧，拉腸嚟講咧喺廣州咧已經做到出神入化噶啦。咁我就諗住呢間咧都唔會差到去邊噶啦。until 呢碟乾炒牛河咧嚟到嘅時候，咁我就知領嘅嘢啦。我諗大家隔住個芒咧都可以見到呢碟嘢有幾咁油啦，而且個味道咧就真係一般般。跟住你睇下呢個炸雲吞，見到個樣咧都唔係咁想食，仲要都係幾油下。呢個我直頭覺得有少少難食添啊！跟住呢個韭菜豬紅咧就正正常常嘅，冇乜特別。佢呢碗艇仔咧先係經典啦，可以煲到冇味嘅喎。另外啲油炸鬼咧，我懷疑佢唔係當日炸噶，因為我食到有啲味。咁我同阿茄汁最期待嘅腸粉咧，終於到啦。咁我哋跟餐咧就嗌咗碟三寶腸。咁阿茄汁咧佢都覺得 OK 嘅。咁我覺得個腸粉嚟講咧，個皮同埋裏面啲料咧都 OK 噶，係個豉油咧爭緊少少味。跟住呢度嘅另一傑作就係呢個紅米腸啦。我可以夠膽講咧，呢一碟咧係我食過嘅紅米腸之中咧最唔得嗰個，裡面個餡咧又唔夠熱，同埋個油炸鬼咧係腍㗎，真係問你死未？咁因為好似冇乜食過嘢嘅關係，所以同阿茄汁咧就整多咗碟蛋腸同埋牛肉腸。好啦，呢集又係咁多啦，我哋下集見，拜拜。